咗咧會有拜師舞嘅表演之外咧，仲會有啲泰拳對策嘅。咁咧，而家佢哋還原緊俾大家睇咧，就係佢哋2023年嘅比賽時候嘅套路啦。咁一開始嘅時候咧，佢哋需要做啲拜師舞嘅動作嘅。咁點解要拜師舞啊？咁拜師舞咧，其實咧係為咗尊重泰拳啦，尊重個擂台啦，尊重自己拳館啦，就尊重佢哋嘅師傅，所以佢哋叫拜師舞啦。咁拜師舞嘅內容有啲乜嘢好乜嘢咧？通常咧都係泰國嘅傳說啊、神話啊咁樣，係啊，變成一啲動作嘅。好啦，咁而家你見到紅色衫嘅運動員做乜隻手前後喐緊咧？其實佢幻想緊自己咧喺度磨緊支矛喎，前面有嚿石頭喺度磨緊支矛。咁另外藍色衫嘅運動員啱啱就做咗一個射箭嘅動作啦。好，你見咧紅色衫嘅運動員嘅手仔咧，呢個頭仔上邊喐下喐下咁樣，你估喺度做緊乜嘢咧？其實咧佢幻想緊自己喺度梳緊頭啊。男仔咧我哋就做梳頭，女仔咧咁我哋咧就可以做化妝。好啦，跟住藍色衫嘅運動員咧，好刺激啊！佢呢個動作咧係幻想緊掹咗把刀出嚟，跟住咧將個情敵殺咗啊！好啦，紅色衫嘅運動員咧嘅手仔咧做咗個圓圈嘅動作啦，其實咧係講緊咧佢手上邊咧有粒寶珠喺度啊，同時係咁有人搶佢，所以佢就喐嚟喐去咁，唔俾佢搶到啦。我呢個動作都可以講下喎，點解佢喺度踏下咧？其實咧佢嘅意思係咁啊！你想踢我啊，踢我啊，踢我！你踢我唔到，我踢翻你，所以就即刻跳起轉身踢一腳咁樣。好，我哋俾啲掌聲鼓勵佢哋先，佢哋啱啱完成